相信呢排咧，大家會俾到中山火炬區一集樓盤查咗你嘅朋友圈，乜嘢樓盤呢？就係雅居樂海欣雲頂，本身賣緊13000、14000嘅樓價，咁依家咧僅僅係7000零蚊嘅單價，哇！即係優蝕咗一半。咁樣放售，一放售出嚟之後，啲中介、啲之前睇嘅客戶全部去嗰邊搶購。其實咧，呢個咁樣嘅價錢嚟講咧，即係對翻周邊嘅樓市嚟講影響係好大嘅。但係咧，佢係為咗佢嘅一個後邊嘅一個股票嚟講啊，或者佢嘅發展商即係冇錢啦，急需用錢啊，資金各方面都係緊缺嘅情況下咧，佢係只得咁個做啦。但係咧，我哋喺博愛七路，依家呢個博愛七路上邊嘅話咧，有個樓盤一樣都係挺到底嘅，堅挺到底嘅。呢個樓盤叫咩名呢？叫做澳豐天娛。我依家就係澳豐天娛裏邊。澳豐天娛呢個樓盤呢，好有硬氣，好有底氣。點解呢？因為佢係全資起樓嘅，唔借翻銀行一分一毫錢嘅。所以呢，佢依家係見到現樓之後，先係開始發售。咁發售嗰陣時，喺當其時人哋樓價都係紛紛跌價嘅情況下，佢都係好堅挺。到依家呢，佢係10800蚊到12000零蚊之間嘅單價呢，佢都可以買到全屋精裝修，裝修質地係數一數二嘅嚇。咁而且嘅話呢，佢呢邊係容積率非常之大，因為咩叫容積率呢？你可以咁樣理解，中山城區呢邊嘅別墅，咁佢容積率係去到1.0，但係呢，佢呢邊嘅住宅容積率去到1.5，其他小區要去到2.5或者3嘅。所以呢，佢呢邊嘅話呢，好有優勢，因為我哋依家係佢小區裏邊行嘅話呢，好舒服嘅。OK， 咁我哋呢邊嘅話呢，又係第二部分嘅話呢，就係佢嘅外立面係真實漆嘅一個高壓噴塗上去嘅，所以呢，佢係堅固堪用嘅一個歷久彌新嘅一個狀態嘅。咁佢呢啲呢，就係佢小區內部嘅情況，但係呢，佢外部係又點樣呢？我哋就不得不提到佢嘅 location 啦，因為呢，佢係屬於中山博愛七路上邊嘅樓盤。喺中山呢邊呢，博愛七路呢幾個樓盤都係東行嘅炸子街啦。你譬如講我哋澳豐天娛嘅隔離就係博愛里啦，對面呢就係最浩園啦，旁邊係華航景娛圈啦。咁我哋上東新天地啦、觀嶺啦、海欣雲頂啦等等呢啲樓盤，全部都係集中一個地方嘅。咁佢呢邊嘅 location 嚟講呢，係四通八達，10分鐘之內呢，你就可以去到三大 shopping mall，譬如講遠洋大順深都會啦，我哋嘅 Coco City 嘅 shopping mall 啦。富熱城嘅 shopping mall 啦，等等呢啲大型嘅 shopping mall 都係10分鐘之內，而且呢三大 shopping mall 下邊呢都有直通巴士返香港嘅。最唔齊嘅話呢，你亦都可以10分鐘時間可以去到博覽中心深中跨市公交，18蚊人仔就可以坐到深圳去，咁你去到各個地方都方便嘅。呢個呢，就係佢 location 帶過嚟嘅便利啦，而且佢周邊嘅一個商業嘅成熟程度嘅。好，我哋事不宜遲，即刻帶大家上去樓上睇睇實體樓景觀，同埋呢，佢010289平方有咩區別？同時嘅話呢，大面積嘅104平方、120平方又係點嘅樣？我哋即時去片。我哋依家咧就上咗嚟六棟呢邊嘅實體樓啦。六棟呢邊咧一樣都係2梯4房嘅佈局啦。咁跟住咧，佢呢邊03戶型就係最大面積120平方米，做到4房2廳2衛嘅。咁跟住我哋咁樣轉過嚟少少啦。嗱，呢度咧有道防火門嘅。咁跟住咧，呢防火門嘅對面嘅話咧，有一扇落地窗，好通透嘅。咁咧佢就蒙住城市景咯，同埋內部道路，咁就冇乜嘢景觀睇。最緊要咧就係可以起到嘅作用就係通光明亮嘅。咁呢個有道防火門啦，入咗嚟之後咧，呢邊有生火嘅。咁跟住咧，大家睇翻呢個04戶型呢度咧係104平方米，3房2廳2衛。咁跟住呢兩伙嘅話咧就係0102戶型嘅，咁就係89平方，做到3房2廳1衛嘅。
咁01、02戶型有乜嘢區別咧？即係將帶大家帶你睇呢個戶型就係01同埋02戶型嘅一個區別。講真啦，01、02嘅區別在於咧佢嘅一個玄關位置啦，同埋佢嘅露台嘅一個景觀，同埋佢朝向啦、廚房嘅一個佈局啦，呢幾個唔同嘅。好，咁01、02戶型嚟講咧，講真，01戶型會比02戶型咧貴多4至5萬蚊嘅總價，貴4至5萬蚊。咁有乜嘢唔同咧？01戶型嘅話咧，佢一入門咧就有一排可以做翻玄關櫃，可以做翻我哋一排嘅一個鞋櫃位嘅。咁我哋02戶型咧，佢就比較簡單啲。一入門嘅話咧，就係有咁多位置可以俾你做翻親台位置嘅。OK， 咁同樣咧，呢兩隻戶型嘅話咧，佢嘅鞋櫃或者定製櫃嘅話咧，佢係冇幫你做好啊，因為交樓嗰陣時係冇嘅。咁所以咧，你可以用翻我哋送俾你嘅30,888蚊裏邊去做翻一個定製櫃，類似翻02戶型嘅話咧，你呢邊去做翻一式過嘅一個儲物櫃啦、餐邊櫃啦，或者咧喺呢邊可以做翻一式過到頂嘅一個鞋櫃位、收納櫃都唔錯嘅。呢個喺02戶型呢邊嘅一個位置啦。OK， 咁跟住第二個唔同點咧就喺廚房。廚房呢邊嘅話，02戶型講真，無論係01、02戶型嚟講，佢嘅廚房都比較細少少嘅。不過好就好在咧，佢係精裝修交樓，咁即係即所得嚇。咁唯一唔同嘅區別就係咧，我哋嘅呢個廚房推出嚟呢個生活露台呢邊，我哋02戶型呢邊嘅方方正正，即係即所得。咁01戶型嘅話咧，佢嘅生活露台出邊咧就係我哋下池嘅窗口嘅通風口就喺我哋生活露台呢一邊，但係02戶型呢隻咧就方方正正。咁所以咧，如果我哋將呢個廚房推埋窗出去，做翻一個風窗處理嘅情況下咧，咁你01、02未住咧，佢嘅下池會變翻成佢嘅一個暗池，呢個係一個唔同之處啦。OK， 咁我哋呢邊嘅話咧，其實按照翻佢依家呢個佈局嚟講咧，你將佢廚房推出去，咁咧你就有一個更加多嘅一個使用空間。譬如講，我哋可以喺我哋推窗出去之後咧，將我哋雙開門嘅雪櫃咧就擺喺我哋嘅生活露台呢一邊，而我哋呢一邊嘅話咧，可以做翻我哋嘅一個定製櫃、烤爐啦、烤箱啦，都幾唔錯嘅。好啦，咁我哋依家行出嚟啦，咁跟住咧呢邊第三個不同之處咧，就係生活露台嘅景觀啦、朝向嘅不同。我哋依家所處位置咧就係02戶型嘅4樓啦，咁就係低樓層。咁02戶型呢邊嘅話咧，佢係西南朝向嘅，咁望到嘅景觀咧就係城市景觀啦，同埋一啲山景啦嚇。咁我哋01戶型嘅話咧，佢又唔同，佢係比較靚少少，佢係望住東南朝向，望住小區園林景觀同埋別墅景觀嘅。OK， 咁如果話你想要買低樓層嘅話咧，就比較建議翻你選擇翻01戶型，因為佢畢竟低樓層以下嘅話，10樓以下嘅話咧，佢望住別墅景、小區園林景嘅話，可以令到你更加舒適嘅一個感受。咁如果你想要買高樓層嘅話，又性價比高咧，就比較建議翻你選擇翻02戶型，因為畢竟我哋依家02戶型咁樣，雖然係低樓層咁樣比較雜亂少少嘅一個景下，但係高樓層可以到15樓以上嘅話咧，就冇乜嘢遮擋嘅啦。畢竟我哋樓近佢對面嘅樓盤嚟講咧，係金色棉華。再過去嘅話咧，就係萬科啦等等呢啲樓盤嘅話咧，都係有段距離嘅，所以咧高樓層望過去咧，景更加細節，更加靚嘅。好，咁我哋依家再睇過嚟佢嘅廳啦，咁佢一樣咧，呢兩隻01、02戶型一樣都係直廳設計嘅，咁全部都係精裝修交樓，即係即所得。譬如講道格拉斯嘅瓷磚啦，80乘米2嘅，咁就係一個豎貼嘅一個瓷磚。係更加清細明解渴，非常之舒服。咁而且嘅話咧，我哋呢邊係有東莞基交樓嘅。咁好少睇到咧啲樓盤，依家呢個價錢10,800蚊到12,000蚊之間有咁樣嘅一個好細節嘅一個交樓標準比例咯。OK， 咁喺6座呢邊嘅話咧，佢係有一個背景牆嘅一個交樓標準。之前賣緊
其他幾棟係靠住路邊嘅話咧，佢係冇呢個升級嘅。依家係有呢個升級，送呢個背景牆俾你，非常之好。包括咧好貼心幫你做咗電閘開關啦，係最新型號嘅，好舒服。咁跟住咧係冇燈主組合啦，上邊都係睇得到嘅嚇。好，呢個咧就係棟區嘅一個區別啦，以及佢依家嘅一個交樓標準。依家咧就帶你睇睇佢新房嘅一個設計率點樣。咁首先咧就係佢嘅下廁啦，下廁呢邊嘅話咧，佢就係非常之明亮嘅一個組合啦。不過咧，佢就係一個供需戶型，供需戶型意味住嘅話咧，就係啱啱夠你使用，但係咧佢交樓品質嚟講都係相當之出彩嘅。譬如講美國莫因嘅一個御舉啦，都係講得出品牌嘅嘢啦。咁跟住咧，我哋睇翻啦，佢兩個房間，一個主人房同埋一個下廁嘅一個區別，都係有少少區別嘅。咁我哋依家02戶型嘅話咧，就係佢嘅景觀同埋朝陽嘅話咧，就係同我哋嘅主露台嘅景同埋朝向一致嘅，全部都係呢個西南朝向，望住呢個城市景嘅。而01戶型嘅話咧，如果係呢個主人房同埋呢個下廁嘅下房嘅呢個景嘅話咧，就係望住呢個小區園林同埋別墅景嘅，會更加舒服啲。如果係低樓層嘅話 ，OK， 咁但係你睇睇，同埋有一個唔同咧，就主人房嘅不同啦。咁我哋依家喺呢個02戶型咧，佢主人房更加大，咁所以咧佢係比翻我哋頭先嗰個01戶型嘅話咧，係大咗2個平方嘅。咁佢咧呢度係有一個270度嘅一個飄窗景啦。咁我哋01戶型嘅話咧，佢就係一排嘅一個飄窗景，就冇可能做到呢個270度嘅一個咁多通風明亮嘅一個效果啦。OK， 咁就差唔多係咁個樣。最緊要就係佢交樓標準都係一致嘅嚇，每個房間裏邊都係帶埋咗我哋美的嘅呢個空調，都係交樓標準嘅。不過咧唔好嘅地方都係有嘅。咁大家依家我哋所處嘅位置咧就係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呢個飄窗嘅話，因為佢房間大，擺到米白嘅牆都綽綽有餘，所以咧你唔覺得呢個冇乜嘢感覺。但係咧，如果你去到細房間，你感覺好明顯，因為佢嘅飄窗駁唔到。駁唔到嘅話，你要係仔細去思量下點樣去處理。嗱，我哋依家轉到呢個細房間，你會覺得好明顯。佢嘅飄窗打唔到嘅情況下咧，你就要好仔細去設計，同嗰啲設計師、裝修設計師設計翻。我定製話點樣做，或者我做翻一個兒童房嘅話，我可以將呢個飄窗嘅呢個空間利用起身，咁做翻一個榻榻米嘅一個牀，咁樣披埋一齊咧咁樣。OK， 但係咧你又唔需要擔心話佢會流水滲水，因為咧佢呢邊咧係雙層隔音玻璃，隔音帶隔熱同埋隔紫外線嘅，咁就相當之堅實啦，同埋非常之厚用，非常之實用。因為咧我哋前一排中山市呢邊9月份打風啊嘛，咁打一個大颱風，但係咧對翻呢個樓盤都冇乜嘢太大嘅影響啦。所以咧我哋咁樣睇過嚟嘅話，感受係非常之好嘅。如果你想要低樓層，可以選擇翻01戶型嘅89平方。咁就係望住別墅景同埋我哋小區園林景。如果話你想要高樓層嘅話咧，89平方你可以選擇翻02戶型嘅高樓層，咁性價比更加高。咁我哋01戶型會比翻02戶型貴多4至5萬蚊左右嘅。OK， 咁呢一個咧就01、02嘅一個不同之處，同埋佢嘅景觀係點樣樣。我哋依家去睇睇大少少面積係點樣。我哋頭先咧就睇咗01、02戶型嘅89平方，依家帶你睇一睇呢一隻104平方，咁就多咗一個洗手間，做咗3房2廳2衛。一入門嘅話咧，嗱呢邊係玄關位置啦，所以咧你如果要做翻一個60寸嘅鞋櫃位嘅話咧，可能意味住咧你要突出嚟少少啦。咁但係咧，你突出嚟少少嘅話，意味住咁長嘅位置你又嘥咗，因為佢好窄，好壓迫，窄咗少少。但係咧，你如果係縮緊少少嘅話，一樣咧都係勉強可以行。但係咧呢度我覺得都係嘥咗嘅呢個走廊位置。
好，咁佢呢邊嘅話咧有一個唔同咧，就係佢係做咗3.6米嘅一個開間嘅，咁而我哋89平方咧係做咗3.5米嘅開間，咁佢做咗多10公分嘅。另外嘅話，第二個唔同就係佢總價唔同。呢一隻戶型咧總價比翻頭先89平方咧係多出總價12萬左右嘅，11、12萬左右嘅。咁呢個10幾萬嘅區別之中咧，除咗我哋呢邊多咗一個洗手間之外嘅話咧，咁佢一樣可以做咗我哋呢個東南朝向啦，咁蒙住呢個別墅景，咁啊水袖景觀同埋我哋小橋流水。園林景觀非常之好嘅，呢個呢就係佢嘅一個景觀。咁佢呢個景觀同我哋02嘅景觀一樣嘅。咁跟住呢，一樣都係延續咗我哋02 89平方嘅一個習慣嚇。咁我哋廚房呢邊嘅話呢，嗱，廚房呢邊生活露台推出嚟呢，都係同我哋02戶型一樣呢，就係我哋嘅下廁嘅窗咧係推到我哋生活露台呢一邊嚟嘅，所以咧如果你想要將呢個廚房位置推出嚟嘅話咧，可能你哋呢邊就變翻隻暗廁啦。但係咧，你如果唔推出嚟嘅情況下，喺104平方嚟講，你呢個廚房都唔算特別之大，因為咧我哋頭先89平方廚房就差唔多到咗呢度嚟，但係佢依家104平方都係多咗咁多空間嚟講，我覺得都唔算特別之多嘅情況下，你推出去。你嘅雪櫃雙開門雪櫃可以意味住擺喺出邊嘅，咁可以令到你空間係延伸到更加高，咁就有寫有得咯，睇翻你點樣去設計。好，咁我哋呢邊再睇過嚟，呢度嘅話咧就3房2廳2衛嘅，下廁嘅窗咧就開到我哋嘅頭先嘅生活露台出邊嘅嚇。咁我哋呢邊嘅話咧就係做咗3間房間，咁首先咧我哋客房同埋我哋主人房間嘅一個景嚟講，都係東南朝向，望住小區園林裏邊嘅，非常之舒服。咁同時嘅話，每個房間都係配置咗我哋美的嘅一個分體式嘅空調。咁同樣咧，呢間細房咧係可以擺到1.5米嘅長度，綽綽有餘，可以連到我哋呢邊嘅飄窗連埋一齊。景咧就係望住小區園林景嘅。咁再嚟咧就係主人房啦，主人房呢邊嘅話咧，佢係多咗一個洗手間嘅，同時嘅話咧，佢主人房裏邊洗手間嘅門咧係對住我哋大門呢邊嚟嘅，唔係話對住我哋嘅床頭，所以咧佢係好舒服咯。另外嘅話咧，佢呢邊嘅主人房嘅浴區位置係比我哋頭先下廁嘅位置嚟講咧係大咗少少嘅。好，咁我哋再睇過嚟，佢呢邊咧一樣都係。飄台位置嘅話咧就唔算特別之大，但係咧都係一樣通風明亮嘅，但係咧就駁唔到咯。呢個位置咧你要做翻一個尖喺度咯，都幾唔錯嘅。呢個咧就係104平方，總價比頭先89平方咧總數多11至12萬左右啦。咁就多咗一個洗手間嘅。咁你睇下自己是否值唔值？我哋依家去睇睇120平方，南北對流，雙露台，多咗一間房，4房係點樣樣？我哋去睇睇。呢一隻120平方咧，就對比翻頭先睇嘅104平方，好大嘅出入。首先咧，佢多咗一間房，可以做到4房。另外嘅話咧，你又想要園林嘅景觀，又想要城市景觀，全部滿足到你，因為佢可以做到南北對流雙露台嘅景啊！我哋即時嚟睇睇啦。嗱，大家睇到一入門嘅話，發展商做咗好靚嘅鋪設裝修嘅，呢個加咗一啲軟裝嘅效果，可以講咧，你真係有興趣嘅話，可以參照翻佢咁樣裝修都好溫馨嘅。嗱，呢個咧就係主客廳啦。主客廳呢邊嘅話咧，嗱我哋睇翻呢邊擺咗一個70寸嘅大電視機，咁跟住一個黑色嘅背景牆，咁跟住咧，擺一啲普通嘅比較少央式嘅一啲家私嘅話，咁樣都係好舒服嘅啦。如果你覺得呢個客廳仲細咧，嗱話俾你知，你呢幅牆剝咗佢，後邊咧就一間客房啦。你呢幅牆剝咗佢之後，可以延伸過嚟
非常之大嘅，差唔多7米嘅一個主客廳啦，非常之舒服。因為咧，我哋主客廳呢邊開窗出嚟咗之後咧，就有一個7米嘅主露台。嗱，呢邊7米嘅主露台，咁就可以話俾你知，如果你將呢幅牆打咗佢之後，咁樣嘅一個7米嘅一個效果係點嘅樣啦？當然啦，我哋呢個7米嘅主露台望住嘅景咧，梗係最靚嘅景咧，就係我哋前邊呢個水袖景觀，同埋我哋嘅別墅景觀，非常之舒服嘅。你即使係依家低樓層4樓嘅高度咧，你咁樣同我哋嘅樹齊平嘅情況下，都望到好舒服嘅。好啦，咁我哋依家再睇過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餐廳位置，4至5人嘅一個聚餐都幾唔錯嘅。咁我哋呢邊嘅話咧，可以望到城市景啦。嗱，呢個城市景咧，佢呢個露台都唔差，因為佢可以做到5.5米嘅露台啦。咁我哋望到呢個城市景嘅話，好舒服，因為佢冇咩遮到。樓近佢嚟講咧，嗱，前邊就係前邊呢棟樓，可以講係1/3咁樣有少少遮擋到。咁跟住我哋呢邊2/3嘅話咧，全部都係樓近佢，非常之疏嘅。都冇咩樓，對面就係金色年華其他嘅小區啦。咁所以咧，我哋咁樣嘅距離嚟講，你如果係高少少嘅樓層，更加舒服。OK， 咁我哋依家睇睇佢嘅一個廚房。廚房咧就細咗啲，U 字型嘅廚房啦。OK， 咁跟住佢呢邊去做翻一個設計嘅一個雙開門嘅雪櫃位啦。咁我哋依家睇翻呢邊做咗4間房。4間房之餘咧，嗱，呢邊第一間就係比較簡約緊樸嘅兒童房，1.2米嘅定製櫃。咁咧，我哋呢邊咧就係客廁啦。客廁呢邊嘅話咧，佢淋浴區呢邊有個飄台位置，全陣送俾你嘅，所以你可以坐，你呢邊咧即係可以坐住沖涼，因為佢呢個位置送俾你，你可以坐住沖涼都得。OK， 咁我哋依家再行過嚟呢間就係頭先同你講嘅客房。同時嘅話，你如果屋企人少，如果你覺得活動空間想要大啲，客廳大啲嘅話，將呢幅牆剝咗佢，咁就有一個7米嘅一個廳嘅啦，7米嘅大客廳，好舒服。咁呢邊咧主人房，主人房佢發展商都主動話俾你知係點嘅樣咧。嗱，呢個主人房咧，佢有擺到2米嘅大床，咁呢個就係主人房裏邊嘅空間。但係咧，我同你講，澳豐天娛呢邊嘅飄台位置係全部 book 唔到，所以你去做翻一個尖啦，咁你可以坐喺呢度都得，咁就望住我哋嘅一個別墅景。咁跟住咧，佢做咗一個比較巧思設計啦。咁中間呢度咧就係主人房裏邊嘅洗手間，所以佢呢兩面嘅話都另外設計嘅，即係令到你好似公主風咁樣。咁呢邊咧係其實一間細房嘅，但係咧佢話俾你知，其實都可以同我哋嘅主人房連埋一齊，咁做咗一個細型嘅聯合式嘅一個衣帽間啦。咁我哋女主人、男主人嘅衫，或者你要化妝都可以喺呢度進行嘅。呢個咧就係120平方米4房2廳2衛嘅一個效果嘅。咁其實咧總體嚟講，澳豐天娛係成個博愛7路嘅一個東航嘅宅子街嚟嘅，因為佢係全資嘅發展商，全資打造，咁佢冇咩負債啦，又冇咩緋聞啦 ，OK， 咁所以佢就資金有保障嘅。喺依家冬季下市道係好低迷嘅情況下，佢一樣堅持到係11000到13000之間嘅價錢，可以講佢係有一個好好嘅一個硬氣底氣喺度。同時嘅話，佢有好良心，因為我哋頭先睇到嘅佢膠樓質地嚟講咧，都係有品牌嘅膠樓質地啦。咁同時嘅話，小區園林都做得好舒服嘅。咁配置嚟講又唔差 ，location 嚟講咧都係黐住我哋嘅主城區呢邊，所以咧大家得閒不妨過嚟呢邊親自行一行㗎。我哋有7人專車到你香港樓下，指翻你呢邊免費睇樓，按照翻你嘅需求免費編埋睇樓路線。我哋下期再見，拜拜。